呢個字就經常用，但多數人都寫錯。呢個字最早出現喺金代嘅五音雜韻音掩，解釋為蟹腹下也，就係指蟹腹部下方嘅薄殼，又叫做蟹池。廣東有一道名菜叫做鹽焗掩仔蟹，就係指個掩好細嘅蟹，但係多數飯店咧都寫成呢個掩或者係呢個掩。後來又引申為螺殼口嘅圓形保護蓋，亦都叫做掩。呢塊掩咧就專門攞嚟係封門護體，抵禦外敵。粵語仲將個掩字引申為籠仔嘅門蓋，有咁樣嘅一句歇後語：冇掩雞籠，自出自入，係指冇咗門嘅雞籠，雞就可以自由出入。通常係攞嚟形容紀律鬆散嘅環境，或者係指人唔守規矩，隨意出入。比如講，呢度係有門禁㗎，唔好當係冇掩雞籠，自出自入。